佈會人我就係 Vincent 蔡智恩啊！我非常之興奮啦，因為我自己咧都非常之期待今次嘅發佈會，所以真係好多謝晒咁大家嘅出席啊！咁好啦，跟住咧接落嚟咧，我需要介紹一個重要嘅人物啦，就係 Pretty Medical 嘅首席皮膚顧問啊 Sydney 啊，我哋先請阿 Sydney 出嚟先好唔好啊？其實咧都好多謝啲 blogger 嚟參加啦，今次都應該係第幾次啦嗬？第3次。哇！呢啲真係鼎力支持，多謝晒你哋啊！咁我哋公司咧都13年啦，嚟緊13年，咁相信都好多 blogger 都睇過我哋做過好多 laser 啊、做斑啊、做收毛孔啊、做凹凸洞啊、firming 噶啦。咁其實今次都好似以往咁樣咧，都係做翻呢一類嘅活動，不過比較特別啲，真係好多謝阿林醫生啦、Mary 姐啦，同埋呢個靚仔抽空時間出嚟幫我哋噶。咁係咯，就係咁簡單。希望今次輕輕鬆鬆，大家都可以睇下我哋新嘅 March 個發佈會啊，同埋其他嘅嘢啊，同埋希望你哋喜歡今日嘅嘢食，好嘛？咁將嚟以下嘅時間交翻俾阿靚仔啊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我想請阿 Mary 姐係啦，Mary 姐請你出嚟先啦。咁我哋係啦，因為我想同阿 Mary 姐傾下偈。咁佢哋話係就係好好啊，好靚啊，不過你要諗下會好痛，你制唔制先咁？哇嚇！好痛嘅，好痛嘅就唔好制啦。我哋好痛嘅就唔好制啦，因為我個人咧就好蛇龜嘅。我做嘢咧，第一一定要安全，第二咧我一定要冇壓力底下先可以做，第三梗係一定要有效果啦。其實效果擺第三啊，最緊要做安全先。咁到我識咗阿 Yvonne 同埋阿 Sydney 一日傾起嗰陣時候，佢話我公司都有 The March 啊，咁我話我知我聽過啦，我都好想做，不過好痛啊。佢就話你唔使驚啦，而家因為佢哋而家呢部機咧就係第3代嘅，就一路唔同嘅 generation 咧改變出嚟演變而成。咁我就話你梗係話唔痛啦，你想人做就梗係話唔痛啦。咁我話我唔得嘅咧，我真係好驚嘅咧。咁啊 Yvonne 就好好啊，佢話嗱你信我，嗱你瞓低。俾我同你做一次嗱，我叫醫生幫你做一下。如果你覺得痛，即刻起翻身，我唔使你做。咁我係咪㗎？咁我好啊。咁我就若果真係唔痛嘅話咧，咁我就試下啦。咁嗰日就好好啦，約咗醫生嚟咯。我見到醫生我就話：醫生啊，我好怕痛㗎，唔好咁大啊，未啊，好輕就得㗎啦。咁醫生話你放心，唔使驚，咁就好好喎。有個同事咧一路咁捉實我隻手。捉實我嘅手，嗱你唔使驚啊！嗱，如果你覺得任何反應咧，大力一捏我就得㗎啦。咁我得啦，嚟啦，做啦咁。掟一下，醫生話得唔得啊？我話打咗啦。佢係啊，打咗啦。咁我話試多下先，再嚟掟，痛唔痛啊？唔痛喎，冇事喎。咁但係有冇感覺咧？坦白講係有感覺嘅，個感覺就有少少暖暖地嘅感覺。我話若果只係暖暖地咧，我絕對冇問題。但係嗱，總之唔好做大過而家呢個度數得㗎啦。咁醫生話你放心，嗱而家唔係你有壓力㗎，係我有壓力㗎。咁我好啦，咁我就開始我就好放鬆，好 relax 咁瞓喺張床度。咁佢哋就好細心咁慢慢同我逐步做咁打。咁所以喺呢幾個禮拜裏邊咧，我自己感覺到我自己。坦白講，我係真係好滿意啦。咁所以頭先嗰個記者小姐問我係咪呢部機嘅代言人，我話俾佢聽，我唔係因為代言人我去做呢部機，或者我今日出席呢一個嘅 function， 係主要就係因為我做完呢部機之後，我信呢一部機，所以我同阿 Yvonne 同埋阿 Sydney 講，我話咁不如我哋做個gathering 啊，等我可以同大家分享啊咁，所以咧就唔係因為我係一個代言人嘅身份嚟話俾大家聽部機點好，我只不過係 share 就係話呢部機對我嘅幫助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想請我哋另一個重要人物出嚟先 ，Dr. Lam。咁我以下落嚟咧，就想將時間交俾 Dr. Lam 咧，同我哋講下究竟咩係 Thermarch 同埋係一啲嘅技術上嘅嘢嘅。唔該晒。係啦。咁呢個思路有咩好處咧？就其實對醫生嚟講都好方便嘅，因為其實好多人其實個斑喺表皮有，喺真皮有，喺表皮同真皮中間嗰一浸基底層都有。咁其實思路呢個laser 就可以去到晒呢一3浸嗰個色素嗰度。咁所以對一啲好頑固嘅或者只係普通曬翻嚟嘅雀斑都一樣有效。咁好多時大家都係喺個
面嗰度有晒所有表皮、真皮同兩者中間嘅斑，咁所以一次過可以搞晒，咁就唔使話今次又要同你做表皮，下次又要開多個 course 又做真皮，咁就唔使咁麻煩啦。Fraxel 呢間廠咧就係第一間推出呢個 fractional laser 嘅廠商嚟嘅，咁到今時今日佢哋嗰個醫學報告啊，咁都係最多人認證嘅，係啦。咁佢個又係講嗰個醫學原理咧，咁其實就係會喺你個皮膚度做好多一點點好細嘅我哋叫做微創區啦 ，microthermal treatment zone。咁就呢啲微創區就可以令到個皮膚收到我要修補，要做多啲骨膠原啦。咁就咁就每一次做完咧，你個皮膚個增生都會增生起碼20% 嘅骨膠原嘅。係呢個 Thermage 啦，就係阿 Mary 姐頭先講過嗰個科技啦。咁咧，其實點解皮膚會鬆咧？就係因為個皮膚組織同啲骨膠原咧，就隨住年紀大，又就開始個質地差啲啦，就冇以前咁有彈性。咁就會跟住就因為唔夠彈性去拉住佢咧，咁就會隨住你心粒吸力咁樣跌落嚟啦。咁做完 Thermage 之後咧，嗰個骨膠原個質地同埋個數量都係會多翻，咁就有力好似條麻繩咁拉翻個皮膚上去，咁就你會覺得皮膚會緊緻啲。其實咁我好相信如果你同 Sydney 講，你唔會覺得佢冇幫我。真係我讀咗咁多年書，讀咗咁多年皮膚科，我都覺得佢經驗係好夠。係。咁啱啱大家咧，唔知有冇即係留意個 PowerPoint 裏面 drop 低啲 notes 啊？咁因為咧，我哋暫時先休息一陣。咁我哋咧我哋有啲waitress 咧，佢就會 serve 你食一啲嘅少少嘅食品啦。咁咧陣間我哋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就會玩一個遊戲，咁就會係問關於其實啱啱裏面大家聽到嘅嘢嘅。OK？即係因為我之前啱啱我自己介紹咗自己我係做model 啦，咁亦都有拍一啲嘅節目咁做主持，咁所以其實皮膚對於我嚟講，我其實真係好注重。再加上其實啱啱我又同阿 Mary 姐傾完偈之後咧，大家咪聽到話咧，其實噴嗰啲嘅水咧個效用真係唔係好大咧。其實我亦都可以提一提大家，因為我之前亦都做過空中少爺嘅緣故咧，要成日周圍飛，所以皮膚咧係即係抽乾抽得好犀利。咁我見到其他咧好多嗰啲嘅空姐咧係好中意咧成日噴嗰啲水啊，其實咧真係奉勸大家千祈唔好做，因為你噴完之後咧，你係真係得嗰幾秒咧，即係會係好舒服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喺飛機上面咧抽乾你啲水抽得好犀利，你一噴咗少少上去之後咧，佢反而更加抽得仲犀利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哋真係想做個保濕嘅話咧，其實佢哋嘅經驗話翻俾我知咧，就係其實你真係敷個 mask 會好啲，甚至其實一上到飛機咧落咗妝。係啦，除咗個 con 落咗妝，跟住敷個 mask 去瞓覺，好過你突然間覺得好唔舒服，你又要噴一噴水，同埋咧到時喺架飛機上面咧黑晒，其實唔會見到大家嘅樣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落咗妝之後究竟係咪會有人望到你嘅樣。咁除此之外，我自己咧其實因為我自己真係冇好好保養過自己皮膚，我自己細個嘅時候咧就好中意接暗瘡。其實我行近啲，你會見到好多個暗瘡人。所以我啱啱聽到 Dr. Lam 講嘅時候，我諗我都要真係考慮一下，我做邊一部機好？我要搞掂我咁暗瘡人啦。同埋咧，我其實呢副眼鏡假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其實係啦，咁樣嘅喎。點解咧？其實而家有好多唔係話淨係 artist 會咁做嘅，其實有好多其實係淨係買副眼鏡咧，唔要個鏡片嘅原因係咩咧？知唔知用嚟做咩啊？非常醒目啦！俾大家睇下都唔緊要，大家見到係好唔同嘅，就係、是、一個眼鏡下面俾你大家望兩下，千祈唔好咁講，真係好有問題嘅，我先至會戴眼鏡。即係因為其實我個眼袋同埋個黑眼圈真係好犀利，因為我以前要成日對住部電腦，咁我相信大家都要對住部電腦嘅時候咧，隻眼係容易特別攰啲嘅，即係冇個神喺度啊，所以咧我就成日都要揾啲嘢去搞佢，就要搽遮瑕膏啊，或者戴呢啲假嘅眼鏡去擋一擋咁樣嘅，所以其實我諗大家即係可以聽完之後咧，可以諗下究竟邊一部機可能會對自己有好處啦。除此之外咧，其實咧我相信而家好多男士都會好注重自己嘅嗰啲嘅保養。
所以其實聽到呢啲之後咧，其實我相信咧，唔淨係話對女仔係啱嘅，即係我覺得而家男仔嚟講咧，即係可能你嘅男朋友啊，或者你嘅丈夫啊，都有咁嘅需要嘅時候咧，其實都不妨其實可以去介紹佢哋。即係我自己，我一定會去介紹翻俾我嗰啲嘅 model 朋友啊，或者一啲嘅藝人啦，咁樣嘅。係啦，好，第一條問題就係衰老嘅原因，講3個嚇 ，OK， 放低手先，唔好咁緊張，好，2、3，有冇邊個啊？真係你最快喎，其實又真係，我咁樣哨，係啦，阿 Crystal 嘛，你講3個嘅衰老原因好嘛？日曬啦，污染啦，自由基啦。哦，真係掂喎，頭3個全部啱晒，非常好，恭喜晒啦！好啦，呢個係成年人每年大概咧係會流失3% 嘅骨膠原蛋白。咁咧，骨膠原重組再生嘅重點係啲乜啊？1、2、3。時間同溫度。全中非常之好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好啦，今日先叫好第2位，冇所謂啊。口氣之外咧，其實咧係啦，咁啱啱其實10嘅護皮膚，其實咧佢當一個系統咧，其實嗰個嘅好，恭喜晒咁多位。當你砌掂咗個 puzzle 之後咧，要4個同時一齊舉手，盡量揾到啲係有顏色嘅，證明唔好人哋一舉手之後，你哋又停晒手。好，繼續砌住，我哋而家揾人去睇一睇，係咪真係砌？好，恭喜晒4位。